涼茶鋪有咩咁堅要排1個幾鐘埋單，仲要200幾蚊都咁多人排？原來佢會同你問診噶，問清楚你嘅需求同埋症狀，好似開藥咁樣開啲湯水俾你。我朋友埋單7支湯水269蚊，而且佢哋咧仲錄咗個3分幾鐘嘅音啊，教我哋點樣飲啲湯水啦，有啲咩戒口啦。店主咧就澄清翻佢哋唔係涼茶啦，佢哋係湯水嚟嘅，可以同中藥西藥一齊食，時間咧隔翻開就得噶啦。我自己咧就喺11月月頭嘅時候中咗甲流啦，咁因為我唔識咳痰啊，所以我病咗好耐都未好翻啦，仲有啲鼻水啦、黑黐啦、咳同埋痰。咁咧我就講到明啦，我嗰日第2日咧就要飛噶啦，飲唔到咁多支，所以咧店主淨係開咗2支俾我啫，59蚊。咁當晚1支啦，第2日咧飛之前又1支嘅。點知我飛到日本之後咧，真係冇再咳，冇再起痰，最多咧都係凍到流鼻水。但我本身唔病咧，凍嘅話都係會流鼻水嘅。而且咧，我去到日本之後咧，都係完全冇戒口噶，凍飲啦、凍嘅甜品啦、雪糕啦、酒啦、炸嘢啦，我全部都食勻晒。至於我嗰個拎咗7支湯水翻屋企嘅朋友咧，佢都一樣係有飲酒啦，而且都係冇戒口嘅。以我所知咧，佢可能連飲嗰個次序或者時間咧都冇跟足嘅。咁咧佢就聲稱佢飲完咧仲咳得勁咗，所以咧呢樣嘢有冇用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咖啡、奶茶、檸茶、檸水、阿華甜好啦，阿仙奶、豆漿、珍珠奶茶、啤酒、汽水啲全部冇得飲啦，凍熱都唔得飲水。茶餐廳嗰啲茄汁、蒜蓉汁、黑椒汁、咖喱汁、粟米汁撥開晒佢，臘味、臘腸、鹹魚、蘿蔔糕、芝士沙律、金寶忌廉、羅宋湯唔飲。